嗱呢一集就勁啦，你睇下 Leo 而家成個呢個完全係 full gear 上陣啦。嗱，首先咧就今集咧其實好值得咧去拍嘅，咁因為呢一集咧就係我特別情商阿 Leo 咧就真係要同大家講一次嘅。咁其實咧就先講咗個問題邊度先。咁咧我隔離後邊呢部車嘅呢板電咧，其實咧嗰個車主就翻咗內地咧去換大電啦咁樣。咁但係咧就好唔好彩地就出咗少少事。咁啊事係點樣就問下 Leo 同大家講解啦咁。咁但係咧即係呢件事之前咧。即係而家 Leo 啲新裝束咧，其實有段故嘅，咁啊等阿 Leo 講解下俾大家知點解呢新裝束嚟做乜嘅先。嗱咁嘅，首先咧，我哋喐任何嘅高壓電池之前咧，因為有高壓電啊嘛，就400伏嘅高壓電咧，就大部分我哋普通用嘅裝備咧，都會有機會會漏電、會觸電嘅危險啦。咁所以我手上咧就係呢個係高壓絕緣手套，去到1萬伏嘅呢個防刮嘅手套，乃至到我一身嘅裝備絕緣鞋。絕緣頭盔啊，咁樣呢啲就係基本嘅我哋要裝插大電，要接觸大電嘅時間咧，我哋一定要佩戴嘅一個安全措施啦。咁所以屋企嘅觀眾千祈唔好模仿啊，亦都唔係嗰啲山寨裏邊幾條友砌下，即係呢個係有相當危險性㗎。同埋呢套裝備其實都真係幾貴下嘅。係。咁啊，佢成 set gear 加埋件外袍，其實成3萬幾蚊。係啊，35000幾咯。係啊。係啦，咁所以家庭觀眾朋友睇我哋條片得㗎啦，咁樣就唔使學嘅，就係咁啦。咁嗱，為咗情商 Leo 一陣間冇咁熱咧，咁啊佢會拆咗個頭盔嘅，即係會除咗個頭盔繼續同大家講解嘅。好啦，咁啊如果講翻呢板電先，好啦，咁我同我哋講解下究竟呢個車主換咗呢板電之後，其實發生咗啲咩問題？嗱咁嘅，佢嘅 i3咧，因為本身個續航好少嘛，得大概100公里，咁所以就梗係唔夠啦。咁啊聽聞大陸咧就有啲可以無損升級嘅方案。咁啊都好有恒心毅力嘅，咁就即係中間駁一路叉電咁樣走咗上去廣州去到換，咁點知換完翻嚟咧呢個零月咧開始噩夢啦，就係問題頻生啦，跟住成日就喐唔到啦，咁啊到最尾就完全叉電又叉唔到，放電又放唔到，即係佢都好難得㗎啦，即係捉到嗰個幫佢升級大電嗰個師傅落嚟香港去到幫佢睇。咁但係我哋之前都介紹過啦，其實整一個高壓電池真係要認真地整咧，真係個架撐配套係好多嘅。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其實你個人落咗嚟係幫唔到你㗎。咁去到最尾就當然電又報廢咗，車又報廢咗。即係報廢咗最終係。報廢咗㗎啦，因為其實板電嘅做工都存在好大嘅問題㗎。咁我哋一陣間會用原廠嘅電芯啦，即係嗰個模組啦，去到對比咧呢板電發生緊咩事，從而點解架車都會有埋問題咧，都會壞埋咧咁樣。咁究竟架車主嗰板電係發生咗咩事咧？嗱，我哋可以睇得到2個黃色嘅大電池，咁啊好似表面上睇落好似好工整咁樣啦。咁但係咧內有乾坤嘅。呢個咧就車主交嚟已經係咁嘅狀態㗎啦，都唔使我哋特別去到拆啦。呢板電一排落嚟啦。嗱，呢個就係高壓電池嚟嘅，咁當然即係每邊就已經有200伏，兩邊加埋有400伏嘅電壓啦。咁所以咧就呢個係要特別小心處理。嗱，我哋可以一陣間咧縮埋少少去到睇，我哋睇咗個大廊結構先。嗱，電池同電池之間咧。咁原裝咧係用咗一啲鋁合金嘅模組去到管住佢，固定住佢。跟住咧啲腳嗰啲咧全部有晒螺絲位嘅。嗱，我哋睇到呢個咧就完全呢啲部分咧都偷減晒㗎啦。點解咧？因為咁樣擺落去嗰個做工啊、時間啊就可以大幅度縮小。咁但係有好大嘅問題就係因為你啲電芯咧一路行車一路蹬咧，電芯之間會互相摩擦嘅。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就會有機會跳火、會漏電、會甚至乎擊穿一啲低壓嘅系統。咁喺呢啲情況，成板電咧其實嗰個做法都係有明顯嘅問題。有幾個位咧直頭打咗火，咁啊有啲電線咧就壓住咗啲連接片，一路劏住一路漏住電咁樣去到運作咧，咁就從而個高壓就走咗落個殼嗰度，同個殼互相有個時拍位。即係會打窿咗啲位，咁令到啲 CAN 信號撞到架車。咁所以咧，我哋而家第一個做法就係首先幫佢還原基本步先，將佢落翻版普通原裝嘅電池，去到睇下佢起唔起得翻。咁發覺咧，擺翻版原裝電咧，其實架車已經係有半套 CAN 系統咧都出咗問題嘅。咁就要跟啦，一路去到跟。
行車電腦、電池電腦，咁乃至個充電機嗰個控制器，成條電路都冇供電啦。咁呢度我哋就一路就嘗試緊去到令到架車首先着得翻先。如果唔係咧，成套嘢就已經報廢㗎啦。呢個我想問下啦，頭先你所謂嘅 CAN 系統其實係真係啲咩嚟嘅？嗱，CAN 系統咧就係我哋一架車裏邊有可能10幾20個唔同嘅電腦或者唔同嘅模組，有唔同嘅模塊。咁例如行車電腦就喺度管住，譬如車窗啊、座位啊、安全帶啊、入波啊呢啲咁嘅系統。咁佢哋個通訊之間咧就用一個 CAN 嘅做通訊，咁就唔會一大抽線咁飛過去嘅。而家新款少少嘅車咧，用呢個系統就佢係串聯嘅，好多時一個大嘅系統就管可能5、6個唔同嘅細嘅系統。咁呢個就係叫 CAN 系統啦。明白。咁頭先你講到佢一半嘅 CAN 系統已經報廢，係其實係咪等於部車其實可以劏得咧？原本係嘅，咁但係即係我哋都盡力做啦，即係盡人事啦。因為其實呢啲系統咧好多時係擊穿咗，或者咧嗱所謂一半嘅系統咧，由頭到尾當然有5個模組、5個模塊咁樣計啊。佢如果去到第3個模塊咧，佢如果中間嗰個模塊擊穿咗嘅話咧，佢嗰個 CAN 系統就載唔到落唔到去後邊。咁但係佢顯示嘅唔係後邊嗰2、3個模塊有事嘅，佢係成串都顯示會死咗嘅。咁所以因為佢係一個串聯嘅動作嚟㗎。明白。嗱，而家板電頭先你提到佢係冇咗嗰啲即係緩衝位，係。可唔可以同你指俾我哋睇下 show 下其實佢而家嗰個做法點樣冇緩衝位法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原裝一個好工整嘅模組，佢裏邊咧有一啲鋁合金啦，有一啲絕緣嘅物料啦，乃至到咧裏邊成板電咧嗰啲電池咧係好工整，做咗一啲好穩固嘅連接。嗱，呢板電有幾個明顯嘅大問題嘅。嗱，好似呢一版咧對比起個原裝電池咧，第一就冇晒所有嘅結構，冇晒所有嘅支撐。咁佢點樣去到定位咧？其實佢就係靠啲玻璃膠。咁大家可想而知啦，嗰個結構嘅強度就當然係好大問題啦。嗱，舉個例，你個車加速嘅時候，成板電會向後褪啦。如果 touch wood，你如果要撞車啊，或者係急剎嘅時間，你成板電向前推嘅喎，咁你個人就坐住喺板電嘅上邊啦。萬一你板電個牢固性唔夠，一撞到落個外殼嗰度，咁呢個時間就會發生短路啦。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其實個安全係數就好低好低。咁玻璃膠你諗下，即係將咁多幾百公斤嘅嘢黐埋一齊，咁你架車個加速度去到100公里撞埋去，咁你可想而知嗰個情況。第二咧就係關於嗰個電池嘅絕緣啦。嗱，絕緣膠電咧係每一個電芯與電芯之間咧，應該係要有一層絕緣嘅電喺中間嘅，就防止你一路摩擦嘅時候咧，兩個電極之間會短路會跳火。咁但係呢啲就當然係冇啦，即係純粹係將啲電芯一組咁放晒落去，放齊晒，跟住喺個大面嗰度擠一行膠。咁呢個做法係好得人驚嘅。咁再加上睇到嗰啲線，嗱，原廠嘅線好工整嘅。凌空嘅、懸空晒嘅，佢一定唔會互相之間去到交搭得到嘅。咁但係咧，你睇下呢度，嗱，一陣間我哋可以睇到，你呢一組線咧，第一係拆機嘅線嚟嘅，唔係全新嘅線。咁所以裏邊有好多嘅接駁口，就包到成卷線咧，好似包豬腸咁樣，包到好巨型。第二咧就咁搭喺個電池個面嗰度嘅啫。咁嗱，時間耐咗，你架車一路行一路有個摩擦。電極、電線一路之間摩擦，電池中間又有好多摩擦喺度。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就不斷喺度打火。咁喺呢個情況，即係正所謂唔着火咧，你都知佢偷笑㗎啦嚇。咁再加上幾個位嘅，其實直頭咧係有一啲位係跳火跳到窿咗㗎啦。咁點解佢會跳火咧？嗱，譬如呢啲電池與電池之間咧，其實係有一個電壓喺度嘅，有20幾伏嘅電壓喺度。咁喺呢啲情況之下咧，我哋如果摩擦咁樣揩下咧，就會形成一個跳火，起時拍啦，嗰啲位就會燶，會高溫，甚至會辣着啦。嗱，咁關於個電池啦，嗱，呢個咧就係原本全新嘅電池啦嚇，當然係咁嘅樣。其實咧，佢外邊呢層藍色呢層藍膜咧，就係攞嚟做一個基本嘅絕緣嘅。
咁但係好似啱啱所講，其實佢個固定咧係唔夠力嘅。咁你電芯之間會摩擦，就會出現嗰啲情況。所以咧，一般原廠工藝咧都中間會另外加多個絕緣墊，我嚟防止佢呢個咁嘅跳火呢個情況。嗱，尤其是咩咧？我哋比較舊款嘅最高充電係400伏，而家講緊有啲800伏，有啲1000伏。咁嗰一啲咧，因為電壓越高咧，佢個跳火嘅機率咧係平方咁樣上嘅。換句説話講，越高電壓嘅車咧，個絕緣係數要做得更加去到大嗰個絕緣係數。如果唔係咧，就有機會會跳火。第二咧，你見佢成板電咧，點解原廠要有結構？除咗愛嚟固定之外，第二樣嘢就係愛嚟管住佢，防止佢所謂膨脹。嗱，一個電芯本身係咁嘅，用咗若干時間之後咧，發脹咗啦。咁如果你冇管住佢嘅話咧，咁嗰班電咧就不斷會變形啦。咁電極就會一路拉住，會拉斷呢啲連接線啦，或者中間嗰啲連接片啦，乃至到出現漏電呢啲咁嘅風險。如果兩個電極一路膨脹，揩到隔離嗰個，咁你咪會有機會短路咯。咁呢個就係好危險嘅事。咁車廠喺設計個模組嘅時間，其實好多即係有經驗嘅車廠咧，就有一套方案嘅。嗱，我哋過一過嚟呢邊去到講解一下啦。嗱，點解一般嘅電池嘅模組咧，都係有一浸金屬喺度？因為佢要有個力咧，去到壓住，去到管束住佢嘅電池，防止佢膨脹嘅。嗱，譬如好似手上呢啲，嗱，電池咧，佢通常脹咧係向個大面兩邊去到脹，即係好似我肚腩咁樣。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又要有個鋁型材，好厚嘅鋁型材，將佢夾住，提供一個咧束縛力俾佢。咁啊，個電芯一路用，充電放電，充電放電，好似你食飽同肚餓咁樣。咁你嗰個電芯其實不斷裏邊產生一啲氣體嘅。如果你冇揾嘢嚟頂住佢、壓住佢嘅話咧，嗰啲氣體就會令到個電池膨脹啦。咁而一般設計得好啲嘅模組咧，佢係會有一個預緊力啦。咁啊，令到個電池咧頂底頂住佢，咁啊防止個電芯咧大幅度變形。跟住仲有一啲支架啊、腳啊呢啲咧，就愛嚟扣翻落個電池嘅大嘅模組嗰度。成個概念係咁樣嘅，一重一重，跟住中間又有絕緣，咁先至可以管得住嗰個電池。你加速或者撞車嘅時候，佢先唔會話成板電幾百公斤褪咗撞咗去前邊。咁呢個先至即係可以保障到我哋即係一般乘客或者一般駕駛者嘅一個安全咯。好啦，咁我哋知道晒其實而家個問題啦喺邊度啦。咁下一步你會點樣幫佢救翻架車？嗱，分開兩 part 先嚇。首先講翻架車先。啱啱講過啲 CAN 系統咧，有啲模組已經撞壞咗啦。我哋首先要揾翻佢邊一組模組出咗問題，我哋匹配翻佢。嗱，跟住第二咧就將個原裝嘅電池擺翻上去，編翻程，寫翻喺個系統裏邊。首先第一樣嘢務求佢着得翻車先。你啲車都着唔翻，其他講咩都嘥氣啦。咁然之後先嗱，呢板電咧係因為成組個結構都係出現問題，所以我哋係唔會救佢噶啦。呢板電就太危險啦，直接報廢就算啦。咁啊用翻原裝嘅，或者我哋可以嗱，如果佢真係有需要用到一啲大啲容量嘅，其實佢同款車嘅尾期電咧都可以褪落嚟，都有300公里啦。咁裝翻落去啦，咁佢其實都係一個比較原廠啲、比較安全啲嘅做法，可以幫到佢嘅。明白。好啦，咁啊 Leo 啦，咁啊就想問下啦，咁究竟用咗幾耐時間整翻好咧？嗱，呢部車咧大話都差唔多整咗2個禮拜啊！因為好彩咧就佢所謂撞嗰班電撞到架車嘅系統之外咧，佢唔係撞得好嚴重，而且好彩我哋呢度有啲劏車件，有二手零件可以成套可以幫到換得到上去。好啦，咁我想問下，咁佢而家個續航力有幾多咧？嗱，咁佢原先就想用大容量啊嘛，咁所以先至走咗翻去大陸嗰度換啦。咁我哋當然依家換翻上去嘅就係300公里嘅版本俾翻佢，咁佢咪可以滿足咯。咁啊架車又整翻好，咁基本上架車咧而家咧就係重生個狀態啦。好啦，咁啊有請Leo啦，等我哋開車俾大家睇下啦。嗱，咁依家個里數咧就正常翻啦。
咁啊而家未充滿嘅，因為咁所以嗰個電量就190公里。呢一集咧就應該係一個非常之漫長嘅開始啊！而家由 opening 開始啊，咁咧科研項目咧呢個係最大 project 啦。我交俾阿 Leo 講，呢個科研嘅 project 點解會咁重要先？呢度咧我身後咧有2部 Tesla 嘅 Roadster，咁啊都係一啲去到報廢狀態嘅電動車嚟㗎啦。咁但係有相當之大嘅紀念價值，所以有一位車主咧就交低咗2部車俾我哋去到做一個復修復活嘅一個項目啦，就係希望將個電池咧即係重新再將佢激活翻，咁啊令到2部車可以正常再運作翻。點解會有呢個情況咧？嗱，呢個正正就係所謂原廠就已經停止咗 support 啦。咁佢個大電池亦都係完咗啦，因為佢已經有10幾年嘅時間啊嘛。咁原廠又冇再出，咁但係架車又有一個紀念嘅價值，而且有相當嘅價值喺度啦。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咁我哋就嘗試去到從高壓電池、大電池呢啲部分去到着手啦，睇下有冇方法可以用而家比較先進、比較 update 嘅方法，去到令到佢即係重新再賦予佢哋嘅生命啦。咁但係呢件事好漫長㗎，係好漫長嘅。其實擺咗到相當長嘅時間，即係我哋日頭又要顧工作啦，咁就咁變咗只能夠係抽一部分嘅員工，抽一部分嘅時間去到做呢啲開發咯。咁同埋因為當時呢個系統咧係同現存嘅所有嘅電動車系統幾乎係唔一樣嘅，包括佢同廠嘅 S 啦、交叉啦。都係唔同嘅，成套系統都係唔同嘅。咁佢有少少係混合怪嚟嘅，因為佢 body 係揾蓮花做嘅。係。咁佢個電控咧就另外去到做，咁電腦系統亦都係另外去到做嘅。咁所以幾乎可以咁講啊，冇一個現成嘅車係同佢揼合嘅。咁所以呢個項目點解會咁困難就係咁解咯。亦都係非常之重要，所以我點解一定要拍咧？咁嗱，拍完 opening 之後咧，我唔知幾時之後我哋先至會完嘅。希望即係我諗都要成3-4個月㗎啦。咁但係中間咧，我就會不停咧都會翻嚟咧，就 update 一下，拍下啲片咁樣嘅。咁咧希望咧，我哋喺3-4個月之後咧，我哋慢慢咧將架車咧由而家咁多鋪層啊，之後咧就可以變翻咗一個好光鮮、好亮麗喺街上邊咧，或者喺工場裏邊，我哋俾大家可以行下咁樣嘅一個嘅科研項目啦，非常之正。希望可以有咁嘅一日啊！